一個人想成事就要唔要面，唔好成日驚人討厭，驚被拒絕，驚人睇低，驚得罪人，無欲者剛強。你睇下，凡係真係搞得掂嘅人，大多都係放得低架勢，唔計較面子嘅人。韓信能受胯下之辱，唔係冇羞恥心，而係佢根本唔理人點睇，唔 care 所謂嘅面，因為佢有更重要嘅事要做，有真正在乎嘅目標要達成。個面係可以唔要嘅，唔要面聽落似好粗俗，但喺哲學上呢個叫無我，係極高境界，代表超越個人利益，超越私欲，超越情緒起伏，用更大局觀去面對同處理問題。一個人內心必須做到無我，先至可以真正做到無敵，夫唯不爭，故天下莫能與之爭。人生無所謂，方能有所謂。